大家見到我呢一箱咁勁嘅一個箱啦，裏邊咧見到有支白鏡啦，其實咧就係我而家呢刻擁有全套富士嘅產品。咁因為之前咧有朋友講開咧，我 po 咗張相咧就啱最新買咗部 XT5 啊嘛，有朋友就話不如就俾個機會我 show off 下，話俾大家聽我有啲咩嘅富士設備啦。咁我就諗緊都好喎，其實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啦，即係我自己對每件器材啦一個基本嘅感覺啦，因為基本上我而家兩機同埋我都唔記得幾多鏡啊，就係再數俾大家睇啦。咁當中最貴嘅當然係呢支白色嘅200mm F2啦。咁啊，大家咧即係如果冇興趣咧就唔好睇啦，因為咧即係我唔想俾你覺得我 show off， 只係咧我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點解我會揀富士嘅呢啲產品啦。其實當中咧有一支鏡咧唔係富士嘅，咁啊亦都有原因點解我會揀佢嘅。咁啊而家就一個近距離同大家咧逐樣攞出嚟睇下先。咁啊首先講咗機身先啦。咁我擁有得比較耐啲啦，因為其實富士我一路都有用開嘅，不過就有啲時間，因為始終做嘢咧有啲工作咧都係要攞 full frame 機出去見人嘅啫，呢個無可否認嘅。你攞富士其實我嗰啲工作都得嘅，但係自從買咗 XH1 之後咧，我就換咗呢部 XT5 啊，因為 XH2 同埋 2S 咧佢改變比較多，所以我暫時都揀翻 XT5 先啦。咁但係 XT5 咧，如果你話攞去做嘢咧，佢又似乎咧又未係 XH 嗰個 grade， 咁啊，所以暫時都係冇攞佢做嘢，咁啊都係有限多啦。XT5 咧，咁我梗係中意佢係個 grade 啊，好高級啦，兼且咧靚仔，我就最中意佢呢種樣啦。咁啊，雖然咧佢又 cut 走咗個直度啦，但係我覺得以而家嚟講咧，個直度嘅意義就唔係好大，因為嗰粒電咧嗰個電量其實都好大㗎啦，就唔需要話好似我早期用 XT2 啊、XH1 嗰陣時咧，都係用粒廢電啦，咁啊嗰陣時就換電換得好快嘅。咁但係咧呢部機咧，咁我同埋我而家都唔係話主力攞佢嚟做嘢啦，咁粒電咧非常之夠用嘅。跟住就係最新嘅主角啦 ，XE5 啦。咁我之前咧都有 XE3 噶，咁啊中間冇買貨啦。咁嗰陣時即係 XE3，我記得我買翻嚟嘅時候咧就4000零蚊嘅啫。咁但係去到而家 XE5 咧就過萬。咁可能好多朋友咧都會話：哇，貴咗咁多嘅，即係明明即係同一個 grade 嘅機，其實咧真係唔係同一個 grade 嘅機。正如 XT5 咧同 XT4 咧，都唔係同一個 grade 嘅機嚟嘅。XT5 咧係降咗 grade 嘅，反為咧呢部 XE5 咧比起之前嘅 XE4 咧係高咗，即係升高咗個 grade 嘅，即係可能比較熟悉富士嘅朋友咧先至會 feel 到啦，或者咁講啦，因為可能我自己試器材試得比較多啦，我對啲機嘅 grade 咧個敏感度咧，我自己感覺啦會比好多朋友咧熟悉啲嘅，因為睇一部機嘅 grade 咧，唔係純粹睇佢幾多像素啊，亦都唔係純粹睇佢個型號係乜嘢啊。咁好似我頭先咁講啦，XT5 係降咗 grade 噶嘛，XE5 係升咗 grade 噶嘛。咁所以其實而家佢兩部機個 grade 咧係好貼近，雖然 XE5 我覺得佢都仲係低咗半級嘅，咁但係咧此消彼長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個距離係拉近咗嘅。咁啊講翻 XE5 啦，咁點解我有 XT5 都仲買佢咧？兼且我而家我唔係好似用 XH1 嗰個年代咁咧，要一部機做後備機，即係攞去真係攞去做嘢啦。咁啊，今次咧就純粹係一個 collect 嘅感覺啊，因為呢兩部機個硬件規格咧係好貼近嘅，即係成個性能啊功能都係好貼近，只係 XE5 咧就真係靚仔。XT5 都係靚仔，只不過咧兩個唔同 feel 嘅靚仔。其實如果我講靚女會唔會好啲咧？都 OK 啦。總之就係為咗佢靚而買啦。咁啊用得富士，我就悠閒多嘅，咁啊梗係揀翻佢靚啦。咁但係對我嚟講，性能咧都係幾緊要嘅。咁其實而家嘅機咧，中階至再上嗰啲機咧，對我嚟講咧，佢哋嘅性能咧都足夠我正常嘅要求㗎啦，所以雖然我通常都唔會揀最入門嘅機啦，但係中階以上嘅機咧，對我嚟講我都會揀嘅。甚至乎如果你話最頂級嗰啲機咧，對我嚟講咧，又好似真係冇嗰啲需要，幾萬蚊一部嗰啲咧，咁啊，所以我都唔會揀翻嗰啲機咯。好啦，跟住講下鏡頭啦。咁啊，首先我買 XT5 嘅時候咧，就跟咗呢支23 2.8啦，純粹係因為佢夾 XT5 係靚仔嘅啫。
其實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呢部機係真係需要一個餅鏡嘅。咁但係富士之前嗰兩支餅鏡咧，我覺得個焦距都唔係好啱我心水，兼且咧呢一支我覺得更加靚仔添。咁啊，同埋咧佢比較特別咧，就加咗跟咗一個咁嘅遮光罩啊。原來咧好多朋友都唔知呢個遮光罩嚟嘅，再加埋遮光罩前面咧有一個好復古嘅蓋仔啦。以前咧我唔知有冇朋友玩過，以前手動機年代咧係有啲咁嘅橡膠少少嘅蓋咧，就咁就揼上去，而且咧啲紋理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我覺得真係好正喎，成個感覺。咁所以我暫時咧呢部機應該都係黐住呢支鏡嘅啦。咁另外咧就講埋啦，呢一支16-2.8啊，就係我之前特登買嚟做跟機鏡嘅，因為始終係 APS 嘅格式系統啦，2.8光圈仲要咁歪咧，對我嚟講係意義唔大嘅。但係我就貪佢細支啦，同埋咧都幾平嘅，其實呢支鏡，再加上質素亦都唔錯啦。咁我就買 XT5 嘅時候咧，就順手買埋佢咧，攞嚟做呢個跟機鏡咁樣嘅。但係呢支鏡咧，而家呢一刻啦，對我嚟講咧，就似乎個意義咧冇支23咁大啦。因為呢一個焦距啦，16即係乘出嚟等效24咧，對我嚟講就歪咗少少嘅。我好少用到咁歪嘅鏡。嗱，跟住呢一支啦，咁啊跟咗我好多年㗎啦，18-55-2.8/4呢一支對我嚟講有少少雞肋嘅，因為咧我而家手頭上嘅富士鏡咧，淨係得呢支 zoom 鏡嘅啫。咁啊攞嚟救命用嘅，對我嚟講，連個面蓋我都唔知去咗邊㗎啦。咁啊攞嚟救命用，咁但係其實就真係勁少用嘅。咁只不過有陣時，如果真係拿起手需要一部機好方便咁用嘅話咧，呢支鏡咧就可以幫到手咯。咁但係佢而家新嗰支16-50咧，其實我都幾中意嘅。但係因為呢支鏡咧，而家賣出去又唔係好值錢喎，買嗰支咧又好似補好多錢喎，所以我暫時都留佢喺度嘅。咁啊，如果大家對佢有興趣啊，平啲賣俾你啊，你可以即係話俾我聽，你想出幾多錢去買佢啦嚇。不過冇人俾 offer 我嘅話咧，我應該都會暫時咧留佢喺度，可能留到佢壞啊，或者將來唔知點解有機會買到一支又係咁上下 zoom，但係又輕巧嘅鏡嘅時候咧，我先至會換走佢噶啦。嚟緊呢3支咧就係我成日都會用噶。咁啊，第一支咧18-1.4啊，其實咧我嚟緊呢3支咧，我基本上係一齊買嘅，係換咗 XT5 嘅時候咧同時買嘅。咁佢等效啦27左右啦，咁對我嚟講就係我好中意攞嚟影人像一個焦距嚟噶。不過咧個 size 咧，我覺得唔算好細啦，基本上佢有翻咁上下質素咧，我都會繼續係中意佢嘅。但係咧我自己有少少後悔咧，黏咗嗰個貼紙之後咧，雖然話保護咗支鏡冇咁容易刮花啦，但係咧真係好唔富士嘅個樣，真係我有少少後悔嘅。但係張貼紙都幾貴啊嘛，冇理由黏咗上去搣咗佢啊嘛，係咪先？所以咧就一路到而家都用緊佢啦。咁啊呢支鏡個出場率咧對我嚟講都幾高㗎，因為呢支啦同埋陣間介紹嗰兩支咧，我通常用得富士咧，我通常都係帶呢3支出街嘅。我一向都係中意長中短3支大光圈定焦攞出去影人㗎嘛。好啦，跟住都容易估到啦，33-1.4呢一支個 size 咧，同頭先支18咧幾乎一樣啊，擺落袋咧就好方便啦。咁啊最容易影咧就係佢遮光罩唔同樣嘅。咁呢個焦距啦，即係標準焦距啦，對我嚟講就真係影人像一個最常用嘅焦距嚟㗎啦。即係進可攻退可守。即係如果你問我影人像只準買一支鏡咧，我相信咧呢一支個機會係最高嘅。跟住用得富士就好難唔買嘅，即係尤其是中意影人啦。56-1.2呢支係新款嘅，光學上咧呢支真係靚好多㗎。咁但係咧，我聽一啲拍片嘅朋友講咧，佢覺得舊嗰支咧拍片咧個對焦上面咧就啱佢心水多啲。咁佢係咁講啦，我咁信啦。咁啊，我亦都冇詳細問佢咧究竟係向邊方面啊。咁但係影人咧，我真係覺得呢支就等於85嘅鏡頭咧，所有中意影人像嘅朋友咧，基本上都會買㗎啦，所以冇得走嘅。咁所以呢3支咧，對我嚟講係最常拎出去見人嘅。咁跟住呢一支咧，就係我手頭上咧唯一一支
唔係富士原廠嘅富士掹鏡啊，咁就係 Viltrox 嘅75.1.2啊。呢一支鏡等效大概105附近啦，咁啊100幾啦，但係咧有1.2光圈，好明顯啦，就係為咗玩佢超淺景深噶啦。呢支鏡個質素咧係真係好好嘅，唯一咧就係佢都幾容易冒鏡嘅，咁所以用嘅時候咧係一定要裝翻個遮光罩嘅。咁其實富士其他鏡咧，我唔裝遮光罩咧，我都安心用噶。但係呢一支咧就唔裝唔得，而且某一啲角度嘅光源咧都要小心嘅。除此之外咧，佢嘅質素都係好好嘅。咁啊，同埋佢比起現有前面呢一紮咧，即係玩淺景深嘅話咧，佢係明顯地勁好多啦 ，sharpness 又夠啦，仔細度夠啦，同埋個價錢都幾平咁。再加上啦，富士係冇呢一個焦距俾我揀啊，咁我暫時唯有用住佢先啦。咁其實大家見到我個陣容係咁啦，其實我盡量都期望咧全部都係原廠嘅。咁所以如果富士有一日咧出支咁上下嘅鏡咧，我都有機會換走佢嘅。咁當然啦，即係我唔係話一定要原廠嘅，即係譬如如果你全部 Viltrox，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最重要嘅就係盡量要買影像風格相近嘅鏡頭啦，最好就同一個品牌，而且係同一個世代嘅鏡頭，咁就會比較好啲啦。正如頭先支56，如果我係買第一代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出嚟嘅風格可能同我前面其他嘅都唔係話太似嘅。你影得相多咧，你就會自然地發現啦，即係無端端會有一揸相，點解出嚟啲色啊，好似或者個反差有啲唔同嘅？咁呢個就係佢啲鏡頭嘅風格唔一樣啦。但係通常啦，同一個品牌、同一個世代嘅鏡咧，都係會近翻㗎。咁你變咗好似我咁，中意用幾支唔同嘅鏡，尤其是定焦啦，咁全部個風格一樣咧，我執相嘅時候都會方便啲啊嘛。好啦，最後咧要講嘅就係呢一個啊，我買咗佢之後咧，我只係用過2次啫，即係其實我買咗2-3年㗎啦，呢支鏡好少用，220光圈，只可以講佢係我嘅 dream lens。所謂 dream lens 咧，係夢想擁有嘅啫。我一路都知道我用佢嘅機會咧，真係唔高㗎。等效300咧，即係你話我影運動打雀咧，佢又唔夠長喎；影人像咧，佢又長得滯喎，真係好惡搞。咁但係咧，喺我嘅成長過程入面咧，即係或者我嘅攝影嘅經歷上面咧，曾經咧好希望擁有支300-2.8㗎。咁而今次呢一220咧，就俾我擁有一個即係比較平啲嘅價錢啦，因為你知道 full frame 嗰啲咧300-2.8好貴㗎嘛。呢一支咧我就可以用一個平啲，同埋亦都較輕巧嘅情況之下，擁有一個等效300-2.8嘅鏡頭啦，咁啊完成咗我夢想啊！咁所以呢一支咧都叫做我負擔得起嘅情況之下咧，我盡量都買咗佢嘅。咁同埋咧，我覺得佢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仲送一個即係專用啊，因為你睇個顏色就知啦，1.4X 嘅增距鏡俾佢啊，咁可以變咗就280，即係等效420左右嘅焦距啦，咁令到佢更加好用啊！因為去到400咧，開始咧即係可能影下啲遠少少嘅野生生物啊，或者影下一啲大少少球場嘅運動啊，就開始影到啦。咁所以咧有咗佢咧就 OK 嘅，但係大家知道啦，呢啲主題咧對我嚟講，我興趣就唔係好大嘅，咁所以呢支鏡咧暫時對我嚟講都係擺多用㗎。咁但係嚟緊希望我可以有機會再攞佢去影下人像啦。講下先啦，講完希望大家睇到有相啦。咁講到呢度，咁我曬命就曬完啦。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咩想同我一齊可以討論下我嘅器材，或者你有啲咩器材可以同我 share 下，你覺得邊樣正啊，邊樣唔正啊，或者甚至乎踩我手上面嘅器材啊，都冇所謂嘅，喺下面留言，我哋一齊討論下。好啦，咁啊，今集呢度咁多先，好，下次再見，拜拜。